好啦，落咗船之後呢，我哋就租咗2架車啦，跟住我哋就朝住佢哋個國家公園啊 Denali National Park 出發啦。咁嚟到阿拉斯加玩呢，就一定要搭單去埋呢個國家公園嘅，因為呢個地方就係個州嘅 top attraction 咁滯，即係都一定要嚟噶啦。呢一次只不過係人生第2次揸左軚車啫，所以一開波都要少少時間去適應啊。咁我哋係揸咗5個鐘頭車啦，終於嚟到我哋間酒店啦。咁呢間係一間喺山上邊嘅酒店嚟嘅，叫 Grand Denali Lodge。咁我哋喺度就留咗3日啦。呢個就係間酒店望出去嘅風景啦。前邊呢一排紅色屋仔呢，就係公主郵輪嘅自家嘅酒店啦。我哋本來都諗住 book 呢度嘅，但係可惜我哋太遲 book 呢，就爆晒。喺呢度有咩做呢？咁如果你係一啲 outdoors 嘅人啊嚇，即係中意戶外活動嘅呢，咁就可以去行下山啊、划下艇啊、玩下激流，甚至乎坐直升機咁樣。咁如果你係好似我同馮小姐咁樣嘅，中意鳩 hea 嘅，咁啊 OK 啦，這裡鳩 hea 才是王道啊！咁我哋亦都鼠咗去河邊嗰度玩咗啲 fly fishing 啦，鷹釣啊！咁釣嗰啲魚都係啲細細條嘅 grayling 嚟嘅啫，都係啲8寸10寸長度。釣咗咧要即刻放嘅，因為呢度啲保育就做得好好啊！咁就係呢啲魚仔啦。呢間餐廳又要介紹下啦，呢間就係49洲餐廳啊！咁係當地一間幾有水準嘅餐廳嚟嘅。啲嘢好好食啦，好大份啦，同埋啲啤酒又好好飲嘅。就係咁樣，我哋就要同美國阿拉斯加嗰邊講拜拜啦。咁下一站呢，我哋就飛翻落去溫哥華。咁嚟到溫哥華，第一樣嘢要做啲乜呢？咁梗係要食翻餐中餐先啦。尤其是我老母啊，佢話佢喺架船度嘔咗7日，頂唔撚緊啊！佢話。呢度啲廣東嘢確實真係非常之有水準啊！初頭你班友仔話哇，同香港一樣咁好食，我都諗係唔係㗎？你班友咁樣，點知真係嘅。除咗廣東菜之外呢，越南嘢都非常之有水準啊！我喺度食咗2次粉啦，又係好好食嘅。基本上你去溫哥華去到邊度呢都有好嘢食嘅，啲餐廳又係好 hip 啦，啲 street food 又好好食啦，又唔貴嘅。即係擺呢個 Western Standard 嚟講係絕對唔貴。呢度啲生蠔咁大隻呢，都係10零蚊港紙一隻啫。仲有呢間 Japan Dog 啦嚇，食啲日式熱狗嘅。我哋係肥撚死咗㗎啦，基本上。咁除咗食嘢之外呢，我哋就去咗呢個 Stanley Park 嗰度玩咗2 round， 揈咗2 round 棍仔啦。呢度打 golf 就同英國一樣啦，都可以好平嘅。咁呢啲18個窿嘅 par 3咧，都係70零蚊港紙一 round 到，所以我哋都打咗2 round 喎，1 round 都唔夠啊！呢度打 golf 係真係日日賺嘅。同埋趁天氣咁好呢，我哋就坐咗一次水上飛機啦，從高空睇一睇溫哥華個城市有幾靚啦。咁喺呢度咧，要同溫哥華或者加拿大嘅網友講一聲多謝大家嘅支持啦，一直以嚟喺呢個頻道開始咗冇耐咧，已經有一大紮加拿大嘅網友訂閱㗎啦。同埋你哋都好 hardcore 嚇，即係次次問親你哋問題咧，你哋都好踴躍去答嘅。再加上今次喺溫哥華喺街度啊，你哋班友仔都走過嚟同我 say hi 啊、鳩噏咁樣咧，咁都好友善啊！你哋即係好和藹可親，令到我覺得好撚精神啊嚇！咁啊，好多謝你哋啦，加拿大嘅網友，希望下年或者再下年呢都會嚟多次加拿大，今次可能去多倫多嗰邊嘅啦。咁啊，再同你哋見面啦嚇。好啦，而家 Vancouver Whitecaps 我哋去睇波先。好啊，呢個就係我哋人生第一場嘅美職聯啊，有咩感想呢？咁首先呢個球場 BC Place 就超級靚啦，同埋呢個球場入邊係有 Stella 飲嘅，所以 don't mind if we do 啊。
至於場波個氣氛啊，當然梗係唔及喺英國或者歐洲睇波咁過癮啦，因為始終 MLS 咧係比較家庭式少少嘅，即係你唔會喺球場度聽到啲撚樣講晒粗口啊、撐晒隊波啊咁樣，咁但係都開心嘅一個經驗嚟嘅。好啦，我哋煮嘢食先。產地直送啊，阿拉斯加長腳蟹一隻。咁整長腳蟹咧就唔使搞咁多花神嘅，其實烚啊或者蒸已經好好食噶啦。咁但係如果淨係烚同蒸，我就唔使整條片出嚟啦。所以今日就用一個美國南部嘅整法，用少少香料去帶出佢個鮮味出嚟。好啦，咁首先我哋就整咗個包先啦。我哋要1湯匙嘅黑胡椒粒啦，8片嘅月桂葉，亦都係8至10粒到嘅丁香啦。嘅1條嘅肉桂條，再有1湯匙到嘅 fennel seeds 啊，呢啲係茴香種子，咁啊可以摘起佢擺埋一邊先。呢度我哋煲滾咗1煲水啦，咁我哋就可以落1湯匙嘅鹽落去先，跟住就可以落1茶匙嘅多香果粉啦。再落1茶匙嘅芫茜粉，咁啊可以落埋頭先個香包落去啦，同埋半個檸檬。我哋可以冚蓋先啦，大火煲佢5分鐘到，等啲香味發晒出嚟先。5分鐘之後啦，我哋就有啲新薯嘅，咁呢啲洗乾淨佢啦，當然要，跟住就等落去啦，煲5分鐘先。再過5分鐘咧，我哋就可以攞走個包先，因為啲味都基本上喺晒個湯度噶啦。咁就可以落埋啲粟米同埋蟹腳啦。啲蟹腳要煲幾耐呢？咁我呢隻中 size 嘅就大概7至8分鐘到。如果你係開啲大 party 啊，即係多人整隻大蟹嘅呢，咁頂籠都係10分鐘、11分鐘嘅啫。分開2次煲啦，如果個煲唔夠大嘅話，唔好一次過塞晒8隻蟹腳入去啊！咁啊可以將啲薯仔粟米鋪底啦，咁就蟹腳擺上面，跟住食嘅時候呢，就可以點一啲溶咗嘅牛油，咁就已經好好食噶啦！好啦，多謝大家收睇，下次見，拜拜。